大家咧咁喺我個頻道裏面咧咁我哋都學過咧初級插花咁我哋有12個款式咁咧我哋學咗呢個款式之後咧咁我有冇咩可以變化，甚至乎咧譬如應用喺教會插花咧咁樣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示範一盤咧咁我哋咧就喺初班裏面咧學過嘅彎咁我哋點樣去演繹一盤咧彎嘅教堂版啦咁呢個咧我哋都需要咧就修剪呢啲汕尾葵啦咁好似以往一樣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剪咗個葵去咁然後咧我哋咧修一修剪佢咁我哋咧就每邊咧就大約係你剩翻6寸到就夠噶啦呢啲剩翻6寸咁我哋咁樣剪咗佢先咁樣去到中間微微咁樣收翻入去啦咁呢個都之前都教過噶啦用啲大啲嘅鉸剪咧就好剪啲左右都係要咁樣做啦剪咗佢，咁又去中間少少彎彎地彎彎地咁樣咁我哋咧今日咧就特別少少咁我哋咧就要需要到咧3塊嘅3塊我剪3塊去。咁金盤咧比較上特別啲咧咁我哋咧就用呢啲葵咧咁我哋咧就用3塊用3塊。咁第一塊咧你剪翻去嗰個長度咧咁我哋咧需要咧大約咧20咁25寸啦大約25寸到呢一塊葵大約25寸到咁你呢一塊咧最好咧就比較上咧軟身少少即係揀一塊軟身少少嘅咁另一塊嚟講咧我哋咧就需要咧就21寸就得㗎啦一塊25，一塊21咁近腳啲葉仔搣咗佢啦好，咁我哋咧就將呢幾塊咧我哋擺咗佢先咁首先擺一塊25寸嗰塊，咁彎彎地咁我哋都可以咧就擺喺呢一個嘅大約咧就係呢一個嘅差唔多10點位到啦10點位彎彎地咁樣好啦，另外咧我哋再要剪一塊咧咁頭先啦一塊25，一塊21啦我哋擺埋21嗰塊先。咁呢塊一樣啦要彎彎地，最好揀塊硬身少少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擺泥質泥質4點位，少少彎上嚟嘅4點位咁我哋今日咧就擺咗一塊呢一塊咧就都一樣係21寸到，不過我哋擺喺後邊9點位，9點位，我哋2塊喺上面，1塊喺下邊。咁今日咧呢盤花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咧我哋用一種主花啫我哋用黃天霸我淨係用黃天霸就加無忘我哋去做呢一個教堂版嘅彎啦好啦，咁我哋咧擺咗呢個之後咧我哋都仲要擺一啲因為我頭先剪咗出嚟嘅一啲箭尾啦佢呢啲剪咗出嚟有多嗰啲咧我哋斜斜地斜斜地剪咗佢先咁呢啲我哋叫箭尾啦咁我哋可以咧擺2塊擺2塊，咁你大約你預翻佢咧8寸同埋咧6寸到咁我哋都係擺泥質呢啲位㗎啦泥質呢啲位置，咁咧就可以咁樣壓一壓佢嘅，當然啲葉仔咁樣，咁我哋擺一塊喺呢個位置啦低啲咁多咁你另外咧呢一塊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擺喺後邊後邊
咁你預翻佢差唔多係擺呢一個嘅北面嘅一點位都 OK 嚇。咁而家咧我哋都要加翻少少葉先嚇，因為啲百合有啲比較上矮咧，你就加翻少少葉先嚇。咁我哋咧有啲咧可以咧擺喺泥質嚇，泥質。如果細塊嗰啲，你可以成串咁樣嘅擺落去嘅嚇，你預翻佢啦，5、6寸到。嗱，好似呢啲咁樣成支咁樣嘅嚇，5、6寸到，咁啊加咗落去呢啲位啦嚇。好，咁當加晒所有葉之後咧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加今日我哋呢啲嘅主花啦嚇。咁因為我頭先咧講過咧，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咧都係用黃天霸。就同埋無忘我就啲大花就淨係得黃天霸啫嚇。咁所以我哋需要咧嗰支花嚟講咧，就要揾一啲有啲冧嘅嚇，唔好淨係得啲花啦要有啲冧咁啊望落盤花咧就唔使咁實啦咁我哋首先攞一支咧就係大約20寸長度咁我哋大約嚟擺呢一個12點位咁另外咧就再攞一支咧咁我哋就短少少，大約15寸度15寸咁我呢支咧就可以咧咁我哋大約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啦大家保持翻有少少距離嘅後面嗰支一定係高啲噶啦，前面就矮少少咁樣好啦，咁跟住落嚟嗰啲咧我哋咧就會攞一啲比較上大啲嘅花擺落去啦即係特別有陣時一啲譬如單丁一支花咁樣咁我哋可以攞啲大個少少咁你預翻一個啦咁啊差唔多有成3寸嘅咁我哋可以咧就擺呢個泥質泥面呢一個嘅5點位啦泥面5點位。咁如果有啲阻住，你可以擰一擰過少少嘅咁泥面5點位，少少向前嘅好啦，咁另外咧你可以再加一支咧我哋可以咧就擺喺呢一個嘅泥質呢個位置咪7點位，又係一樣攞個大少少，都係3寸腳嘅呢個位咁樣擺啲樹因為成盆花都係百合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咧有翻啲空間俾佢先得嘅咁樣好啦，咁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咧呢個位置都可以加個譬如細細地嘅花細細地嘅花，咁你預翻佢咧全長啦就大約咧係13寸到啦咁記得呢啲未熟呢啲咁樣嘅花蕊咧，我哋掹咗佢嘅咁樣掹咗佢，或者攞紙巾就好啲我哋擺喺泥面差唔多係9點位置到啦，咁樣呢個位置形成佢咧都好似一個彎月咁就啱噶啦。咁最後咧我都可以加多個喺一個泥面大約3點位到咁攞一個咧又有個冧嘅花咁我哋咧就大約你預翻佢咧就係14寸到全長咁我哋可以喺泥面呢個位置2點位到啦2點位到，咁啊加多個花落去望落去咧咁啊等佢咧有少少咧因為呢個位置我哋啱啱去照顧埋後面中間呢部分咁大家睇到啦，已經將所有呢啲嘅黃天霸啦汕尾葵啦、沙巴葉咧，我哋已經擺好晒啦。如果譬如你插一盆花啦，就淨係得一種花嘅話啦即係我哋叫單色系列咁樣啦咁你一定要多翻啲葉啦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喺佢之間嗰度咧加多些少呢啲嘅沙巴葉啦呢啲葉，咁你可以咧咁啊就一支支啦咁樣佢有啲長少少嘅，你擺喺後邊做一啲背葉啦因為呢啲位咁你咧就後面呢啲位一定要加噶啦呢啲位置加咗佢，中間咧都可以加啲細少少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咁啊可以加翻一啲落去中間位學翻起佢啦呢啲前面呢啲位置啦總之逢係咧啲花嘅側邊換住嘅呢啲位置咧，你都要加翻啲葉噶啦
咁呢啲位咧，我哋都差唔多加晒呢啲葉㗎啦。咁你有一啲綠色嘅葉咧，望落去咧嚇，咁嗰啲黃色咧就更加學得佢靚啲啦嚇。其實咧，譬如話你呢盆花咧，我哋淨係擺晒百合都可以嚇。即係你咧，因為咧，譬如我哋有做呢個彎咧嚇，我哋咧由高至矮咁樣嚇，一個咁樣嘅彎月嘅形態嚇。咁記住呢個位又唔需要太高，矮啲，上面最高，矮啲，一路咁樣短落去嘅嚇。好啦，咁啊雖然我哋加綠色都好靚，咁但係如果譬如你話我想令到盆花咧嚇望落去好似高貴啲嚇，咁我哋咧黃色咧，我哋配紫色嘅無芒果咧係最靚啦嚇。咁我哋咧今日就可以用一啲嘅無芒果嚇，咁你可以咧將呢啲無芒果咧嚇，咁你可以剪出嚟嚇，咁我哋喺百合之間加落去都 OK 嘅嚇。咁你可以咧喺之間嚇，即係譬如話咧喺最高嗰支嚇之間可以加啲落去啦嚇。即係譬如話咧，你預翻佢15寸嚇，即係呢啲位唔需要太高啦嚇。即係呢個冧係最高嘅嚇，我哋可以短少少嚇。你差唔多你預嗰個尺寸咧，就大約係6寸至到15寸到嚇，個 range 就係咁樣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再加一啲嚇少少伸出嚟嘅嚇，伸出嚟好似呢啲咁樣少少伸出嚟嚇。咁你一起過你可以剪一啲出嚟㗎啦嚇。咁啊大約頭先講過啦，6至到15寸。咁當然咧大多數咧都係6寸至到8寸度都差唔多㗎啦嚇，唔需要太長嚇。咁我哋咧就留意個花咧係向天嘅嚇，好似呢啲咁樣個花係向天嚇。咁你可以咧就將呢啲咧擺之間位啦。咁你呢啲嚟講啦嚇，無芒果咧就唔需要話太出，不過可以微微長過啲百合少少係啦。因為始終啦嚇，你百合呢個花都係好大嚇，咁咧就你有啲長少少咧嚇，咁佢都可以咧令到盆花望落去咧鬆少少啦。咁樣我哋呢啲位咧，我哋加翻啲無芒果嚇。中間部分咧可以略為高少少，嗱好似呢啲位可以略為高少少。咁留意咧嚇，就唔好太大力啦，因為啲黃天霸啲瓣比較上叫脆弱啲嘅嚇。呢空間嚇加少少落去。咁你差唔多咧，李樹咧預佢咧嚇都有成10幾支㗎啦嚇。咁其實咧都適宜咧，就有啲長有啲短啦嚇。咁你呢個擺法咧嚇都係一個混合式嚇，咁就之間咧長長短短咁樣加落去嘅啫嚇，呢啲位。咁所以我話咧係我哋學初級插花咧嚇，咁我哋學識嗰12個款式嚇，特別咧嗰啲半枝嘅擺法咧係好重要，亦都好有用嚇。咁今日大家見到我做呢一盤咧嚇，我哋叫一個彎嘅教堂版嚇。咁我哋咧就用嘅花材咧就好簡單，我哋只係用咗咧3支嘅汕尾葵嚇。咁另外咧我哋清一色用呢個黃天霸嚇，即係百合嚟嘅嚇，黃天霸加無芒果、沙巴葉，好簡單嘅花材啊！但係咧你可以咧做一盤咧嚇，比較上咧好啱教會嘅擺設嚇。咁當然啦，譬如話你係擺屋企嚇，咁都好適合嚇，因為啲花材咧亦都比較上簡單嚇。咁就打一插呢盆花嘅時間咧嚇，需要咧只係半嚿泥啊，唔需要太大嚿，用一個矮嘅盤就可以擺到呢一盤咧嚇，可以適合喺教會擺設嘅一個彎啊。咁希望大家可以練習下啦。